晨，而家咧係朝早嘅8點半左右啦。今日咧會跟住 porter 一齊行嘅。咁咧，因為我琴日咧咪話個街咧邀請，即係揾咗個 porter 俾我嘅。咁我就唔係揾佢原本嗰個街，但其實琴日都產生咗啲小誤會嘅。因為其實我本身諗住我食完飯再搭佢咧，但係佢嗰個以為我嘅意思係食完飯同佢傾咧，佢已經幫我 book 咗個 porter 啦。咁但係後尾我就同佢講翻，因為我話琴日食飯嘅時候咧揾翻我本身自己揾咗個 porter，咁佢就話佢真係可以上嚟幫我，即係由呢度開始做個 porter 幫我孭，咁所以我就揾翻佢啦。佢價錢平啲，同埋我原本已經問咗佢啦嘛，咁所以無論如何啦，咁我就係會跟 porter 一齊啦。咁佢10點鐘咧先會上到呢個位咧同我一齊行，但係都 OK 嘅，唔急嘅，因為我預咗6日，所以應該係夠時間行嘅。純粹係咧遲咗開始咯，即係可能就會太陽會曬啲咁樣咯。咁我而家就執嘢先，因為我琴日咧成一個大袋咁樣，而家就執翻開一個細袋，自己孭一個大袋係俾 porter 孭。其實都唔算好重嘅啫，我諗都係10kg咯，我個大袋。咁我自己孭可能孭1-2kg，因為我自己真係必須要帶喺身上，而好少。咁我同埋嗰個嘅叫咩咧？夜晚咧係有額外計到嘅，然之後就係沖涼啊咩電啊嗰啲就冇再計咯，就係直接 room 嗰度包咗啦。但係係咯，咁樣就2480。朝早嘅10點半左右啦，我阿家咧啱啱到咗啦，然之後咧佢而家等緊，佢喺廚房嗰度咧等緊個老闆咧去整杯茶俾佢飲咯，好癲哦！佢好似喺即係因為佢咧係住喺納亞浦，即係我本身搭車上嚟嘅其中一個地方啦。佢話佢係嗰度開始行上嚟，行咗14K 喎，我唔知佢幾點開始行咯。我以為佢搭車上嚟，我原本係諗住我可以俾翻交通錢佢，但係佢係行上嚟咯。去唞一唞先，即係飲杯茶先。佢都係一個好似睇落幾後生嘅都。你咧要喺呢一度咧做咗個 checking 先，佢要 check。Namaste， 做咗個登山證嘅 checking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而家咧孭住咧個背囊，我諗應該係2-3K 咗啦，因為有個水樽。然後啱啱我就已經除低咗嗰件羽絨啦，但係個街其實都幾好啊，即係佢行得好快啦，雖然，但係咧佢會，即係佢唔會向後望，但係佢聽住啲聲啊。佢聽到後面冇聲行緊路咧，佢就知我停低咗。因為啱先我停低咗擺嗰件褸嘅時候咧，佢就都停低咗。Sorry? Picture? Yeah. Oh. Samrung वाला केटा हैन? Samrung वाला केटा? Samrung? यसले तातै बसिहाल्यो त है आमा।哎呀，冇睇到踩咗啲牛屎添。
啱啱嚟咗善英華啦，咁咧就喺度食個晏先。其實我未肚餓嘅，但係個街咧佢肚餓，因為佢真係今朝好早開始喺度行，咁所以我哋就坐低食咗嘢之後先再行。咁其實而家都到咗中間點噶啦，所以仲有2個地方應該就時間應該 OK 嘅。就一樣嘢，呢個我琴日好似冇見到，同埋琴日嗰度冇新拉麵。呢度咧佢哋 order 咧都係咧寫落張紙度，然後佢就會睇噶啦。飯啊叫低白，有啲薯仔啦、泡菜啦、蘿蔔菜同埋加咗隻蛋。我諗呢個應該係咖喱啲 friend，有啲飯咁樣。佢啲米係印度嗰種米，即係唔係好索水嗰種。睇下點佢呢度食。哇！呢個好似黑椒餅，好香喎佢呢隻。Oh, just a bit. A bit. Yeah. Thank you. Welcome. Yeah, enough. Thank you. Sure. Yeah. Thank you. 而家咧出翻件褸，因為咧啱先食完飯之後咧坐嗰陣咧就開始凍啦，個人唔喐。然後咧而家咧係行呢度段路咧係去緊病煲啊，所以咧佢係比較似係森林 feel 咧，好似冇咁多石級，同埋就冇咁熱啦，所以我就着翻件褸行。唔知睇落去係咪好遠，但係咧啱先呢度睇咧好近其實。而家咧係時間係幾多咧？等我睇下先。我而家咧係5:09個字，係啦。而家咧我就到咗呢個嘅病煲啦，即係咧再上咧就係到翻就係我嘅今日嘅目的地啦。我係想上到 Upper Dubaan，因為我今日想住嗰個hostel 咧係叫 Destination ABC，咁佢就係喺杜班再上啲嘅。咁我開頭話咧，大約咧呢度再上去咧應該2個鐘，咁所以應該咦？如果係咁嘅話，可能5:09先上到去，咁就可能就有少少天黑啦。不過有佢帶住我都 OK 嘅，咁係咯。因為咧啱先喺病煲咧落咗好多樓梯，所以我而家仲唔係好攰嘅。但係而家個海拔咧應該係2310啦，但係等陣咧去到呢個嘅杜班咧係2600啊，咁所以係講緊話要上多成300幾米，咁所以我唔知係咪等陣要係咁爬梯咯。我希望我 OK 啦。咧住嗰個 hostel 因為話有遇到個街嘅，咁個街咧佢今日我一路沿路上咧其實都見到佢嘅，同埋嗰個土耳其嘅女仔。咁然後咧其實佢話今日諗住行到喜馬拉雅啦，即係喺杜班再上一個村。咁今日原本話7點出發，但我見到佢後來好似都冇咁早咯，即係佢喺9點半先出發，所以我都唔知佢哋今日可唔可以去到喜馬拉雅。佢而家都仲喺度同我一齊唞緊。然之後個街咧有個 porter 啦，咁佢所以佢哋2個人用一個 porter 嘅，個 porter 係孭住25 kg 嘅行李，因為琴日同個 porter 傾偈，然之後好似見到自己咁，因為個街咧好似有啲急進咯，佢即係有時個女仔會停低咧同周邊即係路過嘅人傾偈啦，咁但係個街咧又唔會等佢嘅喎，佢會催佢啦，然之後咧佢會一路繼續行咯。即係個女仔會喺後面啦，佢哋係會差一大截嘅距離，咁所以我喺旁人睇到有時我會即係覺得雖然咁樣唔係咁好，但我發現有時我喺香港嘅自己咧都有少少咁樣似個街咯，所以一路行其實都會諗到好多嘢。
咁有3張床，咁然後咧呢個咧就係廁所啦，然後咧再前面呢個咧就係沖涼嘅有埋。呢沖涼，我覺得佢呢度咧反而啲水嘅嗰個叫咩流量咧好過琴日嗰度，因為琴日好似真係咧你攞起咗之後咧滴下咁啦，但係呢度大丁堆啦，咁然之後咧都暖嘅啲水，但係咧個床嘅嗰個乾淨程度真係爭啲，你會真係好明顯咁見到有少少污漬咁樣咯。咁但係因為我有個 sleeping liner，所以都 OK 嘅。如果咧啱先喺杜班嗰度，即係再前少少停嘅話，唔係 up 喺杜班度停嘅話咧，應該啲民宿嘅質素咧係會好少少。應該係最後一晚咧有得沖涼洗頭啦。聽日咧我聽日會停嘅點應該係 MBC 啦，嗰度咧就應該係開始好凍啦。今次嗰件家電粉，嗌咗嗰個飯，然之後係要加咗半米飯，加咗薯仔，然之後咧而家呢個咩肉食？因為咧好似過咗呢度之後咧，聽日咧就唔得再食肉㗎。但啱先我睇個 menu，好似呢度咧都已經冇咩肉食啦，好似係有吞拿肉咧就冇。係而家咧係時間咧係9:05，但係咧我都入咗房啦，準備唞下，因為聽朝咧應該要8點鐘就要食早餐啦，所以我7點鐘可能就要起身啦。然後聽日咧嘅攀升度係最高嘅，係要攀1000米左右，因為而家呢個嘅地方咧係2600米啦，聽日去嗰個地方咧 MBC 咧係應該係3700啊，即係咧係要1100米。我希望聽日係 OK 啦，着到吉到同埋會有高反。我而家連續每日都食緊高反藥，所以咧應該會好啲嘅。我希望咪就係咧啱啱廁所出嚟嘅時候咧，特登咧去睇天空嘅，因為我覺得咧呢個地方一定有星空啦。然之後咧一望上天，真係勁靚。我係好想咧坐喺即係打咗一笪坐出去睇咯，因為一望上天咧冇一忽咧係睇唔到星星，係成個天都係俾星星覆蓋住咯。然後咧你係即係你開個 app 出嚟咧，你識睇星嘅話，一定係咧睇到晒咧所有嘅嗰啲星星嘅嗰個圖像咯。係會唔會有一個地方咧係冇咁凍，又可以睇到咁多星星？因為好似暫時我睇到咁多星星嘅地方呢，都係會凍嘅地方咯。夜晚，我好想真係可以有一次可以攤低嘅，真係好好咁瞓喺度睇星空。呢個係我一路以嚟嘅目標，係啦 bucket list 嘅其中一個啦。